今日咧，我哋會嚟講呢個畢氏定理嘅。咁畢氏定理嚟講咧，就喺中二年級裏邊比較早教嘅一個科目，同時都係其實喺之後我哋所學嘅一啲數裏邊咧，都會經常用到畢氏定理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作為一個根基嘅課堂嚟講咧，非常之重要啦。但係咧，畢氏定理咧，對於我哋嚟講啦，其實都唔係一個好深嘅科目嚟嘅。咁我哋睇睇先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知道兩樣嘢。第一樣嘢咩叫平方，同埋咩係平方根。咁平方咧，其實好簡單啦。咁之前我哋都講過就係話係一個數自乘，咁咧我哋叫平方。例如7乘7就係7嘅 square 啦，等於49。14乘14咁即係14 square 啦，即係14嘅平方等於196。咁咩叫平方根咧？平方根嘅意思就係話，當有一個數，佢係因為一個數自乘，因為另一個數自乘而得翻嚟嘅，我哋可以用平方根咧去揾翻咧佢哋嗰個自身嘅平方嗰個數出嚟嘅。咁其實呢一度嚟講咧，就例如啦，10個 square 等於100啦，跟住之後咁100平方根其實等於10或者係-10，因為我哋都知道其實負得正㗎嘛，-10嘅 square 咧，其實我哋都係等於100，咁啊100嘅開方根咧或者平方根啦，我哋咧都係等於10或者-10。OK， 11都一樣啦。如果11嘅 square 等於121，咁121嘅平方根咧都係等於11或者-11嘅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。OK，要講就係畢氏定理。畢氏定理咧必須要發生喺呢一個直角三角形上邊。咁點樣去知道條式咧？咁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嗱，其實我哋知道一個直角三角形有3條邊啦，有2條直邊，OK，同埋1條斜邊。咁其實咧嗰條式就係話 OK 2條直角邊 ，OK 2條直角邊，咁咧佢哋平方嘅和咧 ，OK 加埋啦，即係佢哋平方再加埋咧，咁咧就會等於佢斜邊嘅平方啦。OK，咁記住呢條式嘅咯，必須要牢牢緊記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嚟做一個題目。咁喺呢一度我哋睇到啦，一個三角形裏邊咧 ，x 咧係唔知道嘅。咁我哋知道2條直邊咧，直角邊咧就係12同埋5啦。咁根據畢氏定理咧，我哋就知道，咦嗱，5嘅 square 加12嘅 square， 2條直角邊嘅 square 個和 ，OK 平方和就等於 x 嘅 square 啦。咁我哋就咁計就知道 x 等於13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好，我哋再嚟多一條比較難啲嘅題目。咁呢一條嚟講咧就係話 ，OK，AB 咧係等於3BC，即係 AB 條線咧嘅長度咧係等於3條 BC 嘅長度。咁啊求 BC 嘅長度喎。咁記住答案係準確至3位有效小數，咪3位有效數字嘅。咁我哋知道咧，AC 咧其實4 square 嘅。咁我哋首先叻咗咩啊？要切一個未知數啦。咁我哋切咩啊？BC 等於 x 嘅 cm，x cm。咁呢一度嚟講，我哋知道 AB 係等於3BC 噶嘛，所以我哋知道 AB 其實就可以寫成等於3x 等於3x cm。好啦，根據畢氏定理，我哋知道 OK 2條直角邊係邊2條啊？BC 同埋 AB。所以咧係3x 嘅 square 加 x 嘅 square 係等於4嘅 square， 條斜邊 AC 嘅 square。好，咁呢一度照計啦，咁知道我哋 x 嘅開方 x square 嘅開方根，咁就等於 x 等於1.26啦。咁因為準確到3位有效數字啦，咁所以答案咧我哋知道等於1.26。係咪好簡單咧？咁咧，今日畢氏定理咧就到此為止。咁下一堂咧，我哋會同大家做多啲畢氏定理一啲練習同埋題目嘅。OK，咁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，可以直接send email 俾我啦，send 個 gus.edu@gmail.com 嘅，或者係瀏覽我哋嘅 Facebook 啦，Gus Education 啦。Even 你哋可以打電話打94714005咧。去 book 堂啊，或者去問功課啊，咁你隨時都係打過嚟嘅。OK，
今日到此為止，歡迎收睇 Gus Education 嘅教短片，拜拜。